好啦，今日係我365日每日運動最少半個鐘嘅 day 4，咁係咯，啱啱而家離開，準備離開，跟住呢度好多人，我轉頭先再講。好啦，我轉個地方再繼續同大家傾偈啦。我好想拍條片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尋日去咗睇劉德華嘅一套新戲啦，叫《獵金遊戲》啦，咁係講一啲金融界嘅嘢啦。咁具體係咩我就唔劇透啦。但係入面劉德華講咗一句説話就係好令到我銘記於心啊！佢好得意啊！佢喺套戲入面咧，佢有幅畫，幅畫入面咧就係呢句説話啦。咁就擺咗喺佢個 office 度嘅，就係佢辭職嘅時候，佢要拎埋嗰幅畫走，即係證明呢幅畫對於佢嚟講幾重要。同埋呢一句應該都係佢喺套戲入面嗰個人物嘅座右銘嚟嘅。我都覺得呢一句嘢係即係對於我嚟講，而家都係咯，變咗我嘅座右銘咯。咁嗰句嘢係咩咧？佢話A man can be destroyed, but not defeated。咁對於我嚟講，我就覺得哇，呢句嘢好有力量感啊！即係好似你一聽到呢句嘢，你就會好有力量嘅感覺。咁跟住之後，我想講嘅係就係呢個人生啦，你總係會俾各種嘅困難啊、難題啊，去人生好多嘅嘢去千錘百煉你啦。咁可能有一啲嘅人會經歷一啲，即係譬如可能被拋棄啊、被背叛啊、被出賣啊，或者係可能一夜之間乜都冇晒啊，事業去到樽頸位又唔知去向啊，或者可能生意失敗或者未如理想咁樣樣，呢啲咁嘅情況，其實我諗好多時都有發生，只不過係唔知我哋身邊會唔會有咁嘅人出現咯。咁我覺得呢句説話帶到俾我哋嘅能量係咩呢？就係無論如何都好，一個人佢可以被摧毀好多次，即係例如頭先講嗰啲困難啊，嗰啲所有嘅一切去摧毀你好多次，但係唔可以令到你失敗咯。因為你總會揾到一種方法去令到你重新振作起嚟，再重新嚟一次，所有嘢都可以重新嚟過，只要你有咁嘅勇氣啦。咁其實呢句説話咧有個出處嘅，就係 Ernest Hemingway 嘅《老人與海》啦。咁呢本書其實好經典嘅，我諗應該大家都唔陌生，我亦都極其建議大家去睇下啦。咁佢入面亦都有一句啊，佢嗰句説話叫 At the end, everyone is broken, but the brave become strong at the broken places。呢句嘢一樣啊，同頭先嗰句説話係一模一樣，可以帶到力量俾你。咁所以如果大家 OK 嘅話，都可以嘗試去讀下呢本書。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